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傑仔啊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嚟睇呢個 Loft 零嘅兩房，400零尺，市正實用，係啦。我望一望先，咁啊低層嚟嘅，但係咧就採光都 OK 啦，大家睇到都光猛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邊向東嘅，係啦。咁啊前面就冇乜嘢遮擋，所以個景觀都 OK。咁我而家晏晝大概係1點鐘左右時間嚟嘅。咁你都睇到個單位嘅光猛程度都還可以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一齊望埋嗰個細房，好冇？啊，細房喺呢邊，2米乘2米嘅尺床位，咁啊景觀都係同樣開揚。好，望埋個主人房，咁主人房一貫 size 啦，咁啊衣櫃位喺呢邊啦，咁啊露台喺我呢個身後面呢度，係啦，咁啊電視掣位可以掛長電視喺度。咁啊，亦都可以放一張3邊落床嘅床位。咁啊，去埋個洗手間睇睇啦。呢係另一隻款型嚟嘅，市正嘅呢個係啦。洗手間就喺側邊個洗手盆位。咁啊，沖涼位呢邊。咁上面有抽氣系統噶啦。咁啊，啲浴室啊嘅浴室燈啊、抽氣扇嗰啲都有噶啦。咁啊，同埋呢度門口側邊呢度咧，就有勁多嘅收納櫃，係啦，咁正嘅單位係咪想有興趣上嚟睇下？揾我傑仔帶你上嚟睇。